最近咧，我就喺冥想嘅時間同我嘅指導靈傾偈啦。咁我就問佢：如果我想顯化到我嘅目標，我係咪都應該要付出翻相應嘅努力先至可以顯化到呢？結果佢答我嘅答案咧，係令到我重新反思晒成個人生嘅。佢就話：其實如果你嘅頻率係可以去到你想要顯化目標嘅嗰個 level，你係好輕鬆就可以顯化到你想要嘅嘢。但係如果你嘅頻率到唔到嗰個 level 嘅話，無論你幾努力咧，你都係唔會顯化得到，你都係唔會 reach 得到嗰個結果嘅。跟住咧，佢就令我重新咁樣思考，冇錯喎。我哋學吸引力法則，我哋從頭到尾都講緊頻率係最緊要嘅，而唔係努力係幾緊要。當我哋一路咁樣調整自己個頻率，令到自己個頻率變高，當我嘅頻率真係可以去到吸引到呢一個結果 level 嘅時候，其實我可能好輕鬆，我做少少嘢，我就已經可以吸引到我想要嘅結果嚟到我嘅身邊。